哋就玩培養花園，我個帳號啦，K。想加我個話，其實唔使加 S 㗎，呢個都呢個下邊都唔使，再 Karen 002424都得㗎，呢個我頭像啦，加我好嘅我話就喺度啦。咁我呢個係我暫時養嘅，呢啲係士多啤梨，呢啲係藍莓，我好中意食士多啤梨嘅，所以我食士多啤梨啦。咧咁啲書包，嗰啲書包啊，長得好高啦，咁呢個大士多啤梨仲係點樣嘅？跟住咧，差唔多好似1秒升一個咁樣啦，我覺得。呢個係我朋友，咁呢個係我朋友啦。呢個我朋友嘅花園嚟嘅，想帶住佢嘅話就喺度啦，佢都拍片噶。佢叫希莉，有好大嘅花園，因為咧我係遲啲玩嗰個嘅，所以咧咁啲花園咧佢就好大，都好大啦。因為我哋玩私人伺服器，我哋中意玩私人伺服器，所以咧我哋就好因為我哋可能玩嘅私人伺都可以打佢喎。陣，我書包滿咗啦。咁叫佢買晒佢一次。咁書包嗰啲咧都會冇晒噶啦。我哋OK， 冇啦，咁唔關我哋事嘅，仲冇事嘅，我哋唔好理。
係買。我諗呢個有嘅。OK， 全。哇，都冇咯，咁我哋好快咁成長，哇！笑死，敲爛佢，笑死！喺度，呢個喺度，呢個喺度 ，OK， 冇嘢啦。咁我哋要仲喺呢度，睇佢點。啲熊貓食嗰啲粥啊，熊貓食嘅粥。呢個係士多啤梨啦。呢個係好大嗰隻嘢有個，係咁嘅。呢啲係草，可能係啦。我哋攞到一廁所。OK， 走。哎呦，黐線。咁呢個朋友，呢啲開咗咧，咁夜晚我哋可以偷嘢，可能可以啊，真係可以。
可以淋花啦！咁我哋係咪買下啲嘢啦？有3個買，OK，拜拜了，先生。哇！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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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噠。去邊？做緊啲咩？呢個係我加咗1塊啦，咁呢塊都係我嘅，放心。咁呢塊都係我嘅，所以有1、2、3、4。我朋友都整咗一半，跟住佢而家整另一半，我可以爬上去啊！OK， 你睇隔籬佢都。都要同佢嚟。佢寄咗啲咩俾我哋睇下？
睇佢千幾度。